呢揸幾個月就換車嘅，你哋成日八卦係咪人哋生意唔掂先賣車？嗱，而家我話俾你知，掂過碌啫，因為佢換咗我架24款嘅卡宴，舊年9月份上牌嘅 GLC 300，廠家指導價呢47萬幾嗰隻，36萬5啊，而家幾抵開呢啲車。高功嘅258匹機器，燈呢一樣都係普通嘅 LED，GLC 要買到頂配先有幾何多光束噶啦，咁啊拎又普普通通啦，冇咩特色。其實呢咁嘅家用車呢，主打就係一個無聊，但係佢係一部好舒服嘅車。而家啲新款呢，我都第一次坐，呢張凳一坐落嚟，真係有啲 W23嗰種咁嘅舒適感喺度。咁啊，一如既往地標配咗柏林啦，有呢啲實木內飾，有氛圍燈，一手車冇事故就梗㗎啦。我哋整備呢，就前保險槓同埋左後輪眉呢個位置有啲花痕，咁啊噴咗輪眉同埋前槓。300係標配踏板嘅，咁啊踏板都有啲花痕啊，成日我哋都修復埋㗎啦。後排標配嘅雙區恆溫冷氣、全景天窗，配置夠晒力嘅呢啲車。講真啦，GLC 一換代之後個外觀，我覺得都幾醜樣下，但係就呢個籠呢張凳，乜嘢缺點都原諒佢。啲舊款 GLC 呢，就既冇備胎，又冇防爆胎，亦都冇補胎液。尊貴嘅梅賽德斯車主吉釘之後係唔需要做呢咁嘅粗重嘢嘅。400免費拖車就係啦。有並線輔助，有360環影 ，GLC 高配嘅嘢基本齊㗎啦。所以唔好話我度冇普通家用車賣啦。呢價37萬幾，呢價先38萬幾，我又好似有啲動搖啊。